Hello，大家好啊！我係全方位投資日記嘅 Agnes 啊，歡迎大家咧翻嚟我嘅 channel 啦。咁今日咧其實想同大家講咩咧？因為其實我年幾前啦都係第一個開始講杜拜投資呢一個風氣啦，咁亦都分析咗好多唔同杜拜市場上面嘅一啲優勢啦，再加埋一啲懶人包，我見都係非常之受歡迎嘅。而家呢一年幾啦，陸陸續續咧都好多人關注喎。咁咧我最近收得比較多咧一啲問題就係、喂，杜拜其實咧之前都起起跌跌嘅喎。好多 bubble 嘅喎，喂，今次會唔會呢個升幅都係一個 bubble 咧？咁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深入咁樣分析一下咧，其實杜拜呢一個泡沫會唔會重現？咁開始之前咧，大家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最緊要咧撳埋隔離個 long， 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咩叫杜拜泡沫咧？其實咧，杜拜咧其實之前都出現過起起跌跌嘅喎。咁對上一次嘅泡沫下波係幾時咧？就係2008年雷曼兄弟嘅事件啦。咁首先2008年前，咁杜拜咧其實升得好犀利嘅。咁當時啦，杜拜咧其實就好想脫離咧自己淨係依賴呢個油產業，所以佢哋嗰陣咧就希望透過旅遊業嘅方法吸引更加多嘅外國投資者。咁當時啦就先有呢個棕櫚島啦、哈利法塔啦，亦都有好多一啲大型嘅賽事啦，都會喺杜拜呢度發生，令到好多啲遊客中意咗喺杜拜玩，咁自然就希望佢哋買樓。所以當時咧同時間咧，亦都出現咗呢個措施，就係永久業權俾大家嚟到買樓，開放俾大家啦喎，等大家買樓都可以攞到一個 freehold 嘅產權 ，which 係幾好嘅。當時咧就一窩蜂啲人去買啦。哇，好新鮮啦！哇，所有嘢都咁大喎，亦都全部嘢咧都係好新淨啦，亦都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咁令到咧真係好多外國人咧入咗嚟買樓。大家要留意喎，其實一個樓房點樣可以穩定咁上升，要有一個 actual 嘅 demand 嘅。咩意思咧？真係有冇人喺度住咧？定係純粹啲人係炒風咧？咁我見到咧當時咧係一個炒風比較多嘅。當時有冇一啲真係實際嘅工作機會？呢啲外國人會過嚟係長遠咁樣住咧？其實當時未有呢啲措施，淨係大家都好中意呢個地方，所以咪過嚟買咯。咁一有一個雷曼兄弟事件，咁咪就係第一個時間爆煲。喺冇實際嘅需求 support 之下咧，其實就令到杜拜出現咗第一個 bubble 啦。咁今次呢一個升幅，我見到咧。其實咧，成個經濟體系咧有少少唔同咗，而我認為今次呢個 bubble 咧係唔會咁快出現，亦都咧有排都未到。主要嘅有幾個原因嘅。咁其實咧，我哋睇一個地方會唔會升幅啊，同埋係咪淨係炒風咧，好緊要嘅就要睇佢當地政府嘅政策啦，係咪有實際嘅住屋需求啦。咁一個地方你見佢會有一個穩陣嘅上升，一就係當地人需要住，二就係外國人都需要住，唔係淨係過嚟買嘢玩好開心。咁所以咧，今次咧，我見到個經濟體系啦，同埋個意識形態上完全唔同。阿聯酋政府咧，亦都有好多實際去推動呢個經濟嘅發展，咁令到咧而家個樓房市場係好誇張嘅。咁我都可以同大家了解下點解今次會升。咁呢個希望大家咧去做投資之前啦，都可以做多少少功課，去了解下背後點解阿聯酋會升咧？點解呢排佢有其他地方跌緊嘅時候，點解杜拜係會有呢一個升幅嘅風氣同埋升得咁快咧？咁幾個原因咧，都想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嘅。首先第一啦，你見到阿聯酋政府啦吸收咗上一次嘅教訓之後咧，今次就發現咗係需要有一個實際嘅需求。佢就推出咗咧，吸引一啲外國嘅專才啦，唔係純粹係遊客。咁佢哋做咗啲咩咧？第一，佢開放咗 free zone， 令到好多公司過嚟開公司 ，even 唔係淨係個人公司喎，係一啲大型企業嚟到呢度開公司咧，都有一個免稅嘅優惠。而最近啦，其實一啲大型企業就算喺呢度設置啦，有 free zone 嘅 area 啦，一啲大型嘅公司啦 ，even 我哋公司去到杜拜設公司咧，其實我哋嘅 corporate tax 咧都係9%。如果你全球咁睇咧，其實係非常之抵嘅。咁我哋見到啦 ，Google 啦、Facebook 啦，一啲投資銀行啦，例如 Goldman Sachs 啦，例如 HSBC 啦，佢哋都不停咁樣擴大緊佢哋嘅業務咧，就喺呢個杜拜同埋阿布扎比嘅。咁呢度亦都睇到啲咩咧？好多一啲喺唔同國家 base 嘅呢啲大型公司嘅專才咧，佢睇到喺杜拜係可以做到一個免薪俸稅嘅情況，所以佢哋都 relocate 咗好多嘅專才咧嚟到杜拜呢邊做嘢。
咁啱啱講到啦，其實有好多大公司嚟啦，呢度就有一個第二點係啲乜嘢令到呢個杜拜嘅樓房市場會升呢？就係個租金回報啦。咁而家有人喺度做嘢，自然要做咩啊？我要租樓咯，所以咧亦都推高咗咧呢一度嘅租樓市場，令到咧呢度嘅租金咧每年按年啦，我哋見到最新嘅數字咧係升咗20至30% 嘅。有啲地方啦，例如 JVC 呢啲 area 咧係升咗60幾%，係好誇張嘅。好啦，專業嘅投資者或者有啲係第一次投資嘅人咧，你哋一定會好心水清㗎啦。一個地方或者一個物業，佢有升幅係點樣升幅啊？一係你就有人住啦，有人住即係咩啊？有呢個租客啦，有租約啦。你個租約年年都有得加租嘅時候，你自然就會有人接貨，你呢一個 property 就會有 value 㗎啦嘛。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實際嘅 value 喺度，而唔係純粹我好多人過嚟杜拜買樓，所以搞到嗰個發展商要加價。完全唔係嘅，佢係有租金嘅 support 嘅。咁呢個就係第二點啦。第三點啦，亦都係咧而家政府大力推嘅 D33條例啦。佢哋希望喺2033年咧，可以令到成個杜拜嘅 GDP 經濟體系可以咧成為到世界金融中心嘅。咁無論佢嘅地理位置又好啦 ，even 咧佢哋嘅措施又好啦，我都見到係有呢個可能性嘅。我哋首先啦睇到咧佢嘅 D33嘅措施咧，吸人才嘅措施，其實佢吸咗好多大型企業。咁我哋最近咧見到好多一啲投資銀行咧，佢加大自己嘅咩業務咧喺阿布扎比或者杜拜，就係呢個 wealth management 啦，有呢個 asset management 啦，同埋 investment banking 嘅。咁呢度睇到啲咩咧？如果大家做銀行嘅你哋，如果咁啱有一啲 banker 睇緊我呢條片咧，都應該明白我想講乜㗎啦。其實如果你要有 wealth management 嘅部門啦，要有 investment banking 嘅部門喺嗰邊擴大業務，佢哋嘅資產或者佢哋當地嘅資產啦，或者全球嘅財富，其實而家就湧緊過去杜拜或者阿布扎比呢一個 area 啦。咁所以令到呢啲銀行睇中咗，喂，我要幫人 manage 資產，咁我就要睇下啲資產喺邊度啦，或者我要幫人 manage 佢哋嘅財富，我都要 make sure 嗰度有財富俾我 manage 㗎嘛。咁所以咧，其實我會見到咧，而家好多一啲投資銀行啦，紛紛咁樣咧，就將佢哋嘅部門咧，或者啲同事啦，慢慢 shift 緊去阿布達比或者杜拜，咁令到咧好多呢啲咧，俾人高薪刮割咗過去阿聯酋。咁而呢一啲專才咧，其實咧公司係包埋佢另一半啦、租金啦 ，even 佢哋啲小朋友嘅國際學校咧都包埋嘅。咁最近咧，我都識咗個朋友啦，香港人嚟嘅，佢個老公咧就係喺德國銀行度做嘅。咁所以佢咧成家嘅所有 allowance 啦，跟住佢個兩個仔女喺嗰邊阿布扎比度讀呢個國際學校咧，全包業。所以我哋見到啦，其實咧呢度亦都咧第三推高咗咧成個樓房市場嘅真正嘅需求。所以今次咧我見到嘅重點係，我完全係見唔到係一股炒風嚟嘅，全部咧我呢三個好 solid 嘅原因咧，都睇到其實杜拜係真正有人喺嗰度住，而我哋去睇樓嘅時候咧，啲樓咧唔係嗰啲鬼屋嚟嘅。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去睇樓有啲咩要睇咧？就係呢一啲 complete 咗嘅單位，究竟係咪有人住嘅咧？我哋自己去租office。租唔租到咧？定係話好易租啊？其實我哋自己租 office 咧都要俾半年咁樣租嘅，甚至有一啲咧就係收成年嘅租金嘅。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睇到其實而家係一個業主主導嘅市場啦。點樣先至係一個業主主導嘅市場咧？就係要有需求咯，要有人住咯。所以啦，如果大家咧係真係去研究一個房地產市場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唔應該去諗點解佢會跌或者會唔會跌，其實應該係睇下實際佢上升嘅原因，咁你就會知道呢個上升係一個炒風啦，係一個泡沫啦，定係一個實際佢升幅嘅原因。如果佢有實際需求嘅話咧，其實咧你就要睇佢未來趨勢啦。佢係咪繼續推動個經濟咧？佢係咪有繼續呢個措施會有更多嘅優化嘅空間，令到更多 infrastructure 會入嚟咧？咁呢一度咧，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好多唔同關於杜拜啦或者阿布扎比嘅未來一啲基建嘅發展啦，大家可以重溫翻我嘅節目嘅。好啦，咁呢段片咧，其實係我2月份嘅時候錄嘅，咁就係農曆新年嘅時候啦。大家見到着到紅當當啦，當時咧好多客人問到呢個問題咧，我就希望用一段片去解釋俾大家睇，點解我覺得仍然有得升，
再綜合咁多唔同嘅原因啦。咁咧今日咧就係3月份啦，3月尾啦。咁 UBS 嗰份報告咧就終於出咗啦。呢一份咩報告咧？就係 UBS 咧每一年咧就會將全球嘅 property market 嘅泡沫指數咧就會去錄出嚟俾大家睇，去每一個市場話俾大家聽，究竟咧呢個市場係處於一個咩泡沫指數咧？咁亦都咧係 match 咗我喺2月份嘅一個 prediction 啦。我哋睇到呢一個 chart 咧，其實好容易睇嘅啫。咁我亦都咧準備咗呢一報告咧，係完咗之後 subscribe 我哋啦，跟住再 WhatsApp 我哋咧，我哋都會準備翻俾大家嘅。咁樣睇呢一份報告啦。咁首先啦，好簡單嘅啫，泡沫指數咧喺 UBS 嘅 level 上面咧，通常有4個嘅。第一層咧就係藍色，就係 low；第二層咧就叫 moderate， 都係一個好 fair 嘅狀態。第三啦就 elevated 啦，大家要留意咯喎，黃色嘅呢一個就。之後咧就去到紅色就 high risk 啦，即係代表呢個地方咧係最處於一個非常之好嚴重嘅泡沫指數咧，係 UBS 覺得要 alert 啦。咁呢個就係紅色。咁呢個 chart 好容易睇嘅啫，紅色就代表係 high risk 嘅地方啦。有3個啦，咁有一個咧就而家我哋香港人好中意嘅 Tokyo， 咁就係東京嘅盤啦。咁呢一個咧喺呢一份報告證明咧就係大家要真係要睇一睇睇清楚啦，除非你個人自己好中意呢個地方嘅啫，否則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地方仲有冇得升咧，喺呢一個報告就俾咗一個好大嘅提示俾大家。其實佢已經去到一個點咧，好容易亦都咧隨時會跌翻落嚟嘅。因為我話 match 到我個 prediction 咧，就係杜拜咧其實處於一個 moderate 嘅 level， 佢要去到紅色呢個泡沫咧，仲需要去咗黃色先至再上紅色。咁即係代表啲咩咧？杜拜咧其實係未處於泡沫，仍然咧有上升嘅空間。咁我再睇下一個圖咧，都係好值得大家留意嘅。呢個咧就係每一個 city 樓價嘅升幅。咁你見到杜拜係第一位，佢係升得最多嘅。咁而喺第一位嚟講啦，即係代表啲咩咧？佢升得咁高，但係佢樓房指數咧仍然係不處於泡沫嘅狀態，即係代表啲咩咧？呢邊仍然有得升，佢仲有好大嘅空間升。咁而呢個 report 咧亦都講咗，佢無論喺嗰邊嘅人工啦，同埋嗰邊嘅租金啦，係 cover 到而家呢個樓房嘅升幅，所以佢 rental yield 仍然處於一個好高嘅狀態。咁所以我都好開心啦，今日收到呢份 report， 亦都 match 到咧我哋公司啦，同埋我自己睇呢個市場咧，點解今次呢個升幅同我之前雷曼兄弟嘅時候唔一樣咧？咁呢一度亦都 prove 咗俾大家睇，其實咧係好值得留意呢個市場，亦都咧要入手就快啦。因為我哋喺2023年咧幫客入嘅時候咧，佢已經升咗15% 啦 at least。咁當時咧係處於 low 嘅狀態，而家上咗1級，咁亦都好正常啦。咁但係你要趁而家呢個市未上得最高嘅時候，亦都未去到黃色嘅時候咧，就要快快入啦。如果你去到黃色先入，咁你咪就下一級咪已經係紅色咯。好啦，咁我都知道大家喺呢一刻話，哇！我第一次睇攞資訊嘅時候就要即刻買樓，咁唔會啦，係咪？我都好明白咧，我哋去睇一個新嘅市場咧，都想做多啲唔同嘅 research 嘅。咁其實嚟緊咧，我4月6號咧就有個投資講座啦，就同呢一個阿聯酋航空咧去剖解一下嗰邊做生意同埋究竟有咩好玩咧。咁呢一個都係希望咧透過喺嗰邊做開呢一個杜拜市場嘅一個好具代表性嘅阿聯酋航空嘅公司咧，去俾到多少少 insight 俾大家，杜拜呢個市場究竟有幾多元化啦。而第二啦，就係如果大家嚟唔到嘅親子，我4月15號都有個 Zoom 嘅，同大家睇一睇其實啱啱講升咗咁多，亦都咁勁嘅 transaction 入邊邊一個地方咧係最多人去買樓，亦都覺得有水位嘅咧。其實我喺10個月之前咧有段片咧都講過嘅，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咧？如果估到咧就記住留言啦。不過最緊要咧快啲 register 呢個 Zoom，因為今次呢個 Zoom 咧我都會去分析多少少咧點解呢個地方咁重點啦，亦都咧有啲咩好嘅 potential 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記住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啦，最緊要撳埋隔離個 long 咧，咁就可以攞到第一手資訊啦。有個 YouTube 觀眾獨家嘅服務，只要你 scan 咗畫面上嘅 QR code 或者 click 開 info box 入邊條 link 咧，就可以攞到1對1嘅諮詢服務啦。我哋都會有專人同埋免費解答大家對海外物業投資嘅疑問㗎。